定俾咩 job 咧，我哋都係接噶啦。冇主見啦。點啊？講緊邊個冇主見啊？老丁啊，你哋都啱啦。咩事咧？哦，頭先咧，阿婆就講到做工呢樣嘢啦。老丁我最尊重你嘅，所以我就講咧，老丁俾咩 job 我咧，我都會接嘅。阿婆咪話冇主見咯。老丁啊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話俾你，生係公司嘅人，死鬼咗都係公司嘅鬼嚟嘅。得啦，有你呢個說話，我就放心啦。其實今次咧，我叫你哋翻嚟咧，其實係俾你哋一個好有挑戰性嘅 job。阿婆啊，你咁有主見，我制如你噶啦。老丁，究竟係咩 job 咁巴閉喎？上司被 job，下屬有權問嘅咩？你哋做就一聲，唔做就兩聲。老丁，我哋只不過想了解多啲啫。我而家叫你哋買保險啊，了解多啲。你知唔知道喺警察部隊咧，下屬對上司嘅答案就係得兩個啫。我知，其中一個係 no sir。明啦，呢個 job 你唔使接啦。老丁啊，我知道，另外一個咧就係 yes sir。好，有前途，呢單 job 就交俾你啦。阿老丁啊，翻佬咧？去我屋企幫我搬屋，翻咩佬？搬屋。其實上司對下屬咧都有兩句說話嘅，一個咧就係 well done， 另一個咧 get out。哇，阿炳，啱啱打完仗翻嚟啊？好攰啊！你就好啦，有得攰。係咯，我就慘咯。你哋有幾慘啊？我哋坐咗成日，坐到攰晒陰公。坐咗成日，哇！真係辛苦你哋咯。我話俾啊慘啲，我搬咗成日啊！你俾我揀，我今日喺度坐。我哋坐冇女嘅喎，你就唔同咧，有啲收。有幾多女啫？得個5扣咋？哇，咁你咪仲平過啲孟加拉仔？你估我想嘅咩？如果阿炳唔去啊，你哋是但一個咪搬到阿生就死咯。你又冇咁偉大喎。唉，唔係你估我，你冇俾我有機會發揮。呢個死老丁，我有機會發揮咧，我定糟質死你嘅。啊，不過你哋唔使驚，我識睇住你哋噶吓。等你發到圍先算啦。喂，啊，幫手撳樣嘢啊，好鬼攰嘅。我哋而家就去揸骨，你有冇興趣啊？我得5扣啫喎，夠我5扣啊？翻屋企自己揸啦。喂，唉，咩咁攰啊，炳？做咗成日估你喺度擔擔抬抬，唔攰就搞咯。喂，咩做食 Q 都擔擔抬抬嘅咩？我睇下啲食 Q 咧，唔係坐喺度傾偈咧，就喺度瞓覺嘅。喂，你講嗰啲同我阿炳一樣咩？我呢啲係專業嘅 professional 啊！得，professional 啊嘛嚇。係啦，點解今日唔見阿 Bobby 同阿 Rain 嘅？喂，佢哋咁大個仔，我又唔係佢老豆，我日日掌住佢哋咩？咁你哋成日一齊啊嘛，好奇問下啫，冇事。好似你咁啊，唔使撈啊，日日喺度等運到。有運到啊，唔怕等啊！嗱，億萬富豪林德財啊！個名咁熟嘅，同林德榮差隻字啊嘛。嗱，所以林德榮咧吓就大紅大紫，林德財就大富大貴啦喂。點解咧？阿林德榮咧就得到榮譽啦，阿林德財得到財富咯。啊，呢個講得幾好喎！嗱，呢度有講咧，佢仲有個大女啊，啱啱嫁咗人。咁又點咧？佢女婿聽講咧，以前都係死窮鬼嘅咋。咁又點喎？哇！如果俾我做到佢女婿嘅話咧，咁我發達啦喂！人哋啊，啱啱先結婚，你而家叫人離婚咩？喂，跟住仲有咧，講到咧，佢仲有個21歲嘅細女噶。最緊要咧，佢未嫁噶。咁又點喎？你唔好一直喺度咁又點咧？咁又點得唔得啫？你試諗下，如果真係俾我溝到佢嘅細女嘅話咧，今次就點咧？阿炳，攞踢嚟！
賣屋、賣車、賣地。報紙黨，啊！我一世窮啊，報紙黨。我一把火燒咗你啊！報紙黨，我以後都唔要見到報紙檔，我唔要做報紙佬，我要做有錢佬啊！今次就打跛腳都唔使休啊！邊個打跛我雙腳嘅話，靚女人嚟嘅，嚟打！哇，使唔使去得咁盡呢？你點解偷睇我諗嘅嘢啊？你唔打算俾我睇嘅咩？正所謂一不做就二不休，要就去盡啲，唔係咩叫有風使盡嚟啊？炳，今日講得幾有道理喎。梗係啦，但係你又點知佢女呢係靚女嚟呢？你睇下，佢大女都咁靚啦，佢細女差得去邊啊？咁又係喎。所以話一個人運到嘅時候啦，係擋都擋唔住啊！炳，得，我要做工作，你慢慢喺度等你運到 ，OK？ 喂，做咩咧？你話要拗跛隻腳啊嘛？呢碌咧夠粗咗，一定跛嘅，唔跛搵我。喂，放開個女仔！你係我老豆啊，叫我放就放。你哋唔放手呢？我邊度對你哋唔客氣氣？而家係2個人4個手，你做乜同你唔客氣啊？哦，咁你知人多蝦人少啫。係又點啊？得，你打我，過嚟幫手。咁快？我哋新時嘅啲出晒名，效率快，做嘢靚。你等咩啊？我點知啊？我以為你要等，我先陪你等啫。中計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哋而家有8隻手、8隻腳、20隻手指腳趾、4粒頭、4條蕉、4條實蕉，睇你點走？走！好驚啊！我暈啊！醒啦！唔該晒你哋救咗我啊！哦，唔使唔該，我哋身為實 Q 嘅，路見不平拔刀相助啫。你好 man 啊！係咯，阿邊，你好 man 啊！收聲啦你！哇！呢個肥妹邊個帶翻嚟㗎？哦，頭先佢喺街度暈咗，我哋救咗佢翻嚟啫。你當我呢度係善堂啊？咩人都可以救翻嚟啊？平時叫你哋做嘢就推三推四，依家做英雄就個個爭住做，你哋以為自己係 Superman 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打攪你哋，我已經叫我爹哋嚟接我㗎啦。係就好啦，我呢度係食 Q 公司嚟嘅，唔係咩托兒所啊！女，你冇事啊嘛？爹哋，有事就唔會企喺度啦，你嗱大肥妹走啦，冇阻住我嘅地方啊！我冇事，都係多得佢救咗我啫啊！佢好 man 啊，爹哋 ，I like him。冇問題，爹哋識做。我要佢全部嘅個人資料，姓名、電話、地址、老豆、老母、姨媽、姑姐、叔伯、兄弟、公公婆婆、爺爺嫲嫲，全部個名都要，就連佢屋企隻狗個名我都要。啊，呢個阿哥，屋企冇養狗。嗱，呢張係我老細嘅面卡。你睇下，林德彩。會炳，心事重重啊咩？唉，做咩啊？有咩過嚟聽下，睇下幫唔幫到你？阿炳，你點攞到 name card 㗎？佢助手俾我嘅。佢助手點解俾你咧？我今日咧就救咗佢嘅細女，
咁佢老豆咪嚟我公司接佢走咯，跟住佢助手就俾咗我呢張臉卡啦。你救咗佢嘅細女，咁細女冇感激你啊？係啊，喂，咁你咪有機會成為行運嗰個人咯？係啊，咁你仲咁手？喂，俾佢發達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啊。喂，等陣先，佢細女係咪同佢大女一樣咁靚㗎？問題咧就出喺呢度啦。阿炳，而家運咧就到咗啦，捉唔捉得住睇你自己。我夠知啦，唔通睇你咩番事？阿炳啊，我哋都識咗一段日子啦嚇。你覺得我份人點呢？哦，呢份人好啊，好又可愛，係咩？乜你唔覺得我肥咩？喂，傻嘅咩？你咁樣邊度叫肥？呢啲叫啱啱好，豐滿靚氣。咁你覺得我哋夾唔夾得嚟啊？夾，好夾添啦，我哋夾啊。咁不如我哋拍拖啦。拍拖好啊，拍字先好嘅，拍下睇咯。真嘅？真嘅。聽日食 Q 車會響呢度，阿炳叔你睇住呢一個部分。阿醒、阿婆，地氈要換，窗簾、窗口都要換，天花板都換，呢班廢柴換埋佢。Sun Security, what kind of name is this? Rubbish！ 換埋佢。呢位暗哥，如果你過嚟咧係俾我生意做咧，我就歡迎；但如果唔係咧 ，get out！ 你先同我 get out！ 你大老細冇同你講呢度，我已經買起咗。由今日起，我未來女婿阿炳會接手呢度。嗱，阿炳呢度咧，我全部嘢幫你換晒佢。呢一班廢柴，你自己諗下，要唔要留啦？林生，我留呢度咧，咩都唔使換啊，全部照舊得噶啦。仲叫林生，學女女咁叫我爹哋。爹哋，生食雞你啲嘅名唔好聽啊，不如換炳炳食雞你啲好嘛？Oh, what a nice name！ 由今日起呢度就屬於你嘅。咁我咧，爹哋，而你都係屬於佢嘅。我話邊份人呢就最均真嘅，邊個對我好，邊個對我唔好，我記得一清二楚嘅。嗱，而家由我阿炳掌管呢一個冰冰實嘅你啲咧，我希望以後大家咧就閃閃定定，我接多啲 job 翻嚟，千祈唔好推我 job。Understand？ 阿炳啊，咩阿炳啊？叫我老頂。老頂，我哋不嬲都好勤力做工噶，你都知噶。呢層我知，我頭先扮下嘢啫，扮老細啊，冇事。哇，炳，我幾驚啊！幾驚你會炒我啊！你知啦，我做我老婆仔你要養噶嘛。傻咩，星哥？我哋大家一齊出生入死咁多年，係咪先？我一定睇住你嘅。咁講就好啦。總之咧，我話俾大家聽，一切照舊。關你咩事？我頭先去袋咧，發覺個袋咧好污糟，又臭又污糟。你仲未洗？就咁夠，冇所謂。你食飯？你買啲咩飯翻嚟？呢啲咁嘅飯俾咩我哋兄弟食？出去買個。走，今日出糧。耶！嗱，講真，大家出生入死，呢沓你嘅，呢沓你嘅，呢沓你嘅，今年為大家 happy 係咪先？多謝。你成日做錯嘢啊嘛，我飲茶。
來，一路嘅喂，等等，慢慢啊！行對邊食哇嘅呀？要飲咩？熱傾嗌佢。咁嬲啊！小生上車咯，上車跟住食落。假如我亂打哦，我唔信你有。嘿，包啊！大3元，我出包我兩頭望啊！你得飛包。又再包啊！又爆！喂，啊！原來你喺度吸塵啊！唔怪得我輸到鬼啊！你攞啲水上去 office， 你又唔識做，你老闆喺邊度啊？啊！我問你，我叫你幫我擦鞋啊！我今日去 party 啊，俾人睇到我係幾污糟，俾人笑到。出嚟！點啊？林德財個未來女婿有咩遞下我噶嘛？唉，又係喂，女都俾你溝埋啦，仲煩啲咩哦？就係咁先煩。做咩咧？你咪嫌棄個女又肥又醜溝唔落啊？呢個係其中個原因。阿炳，你望住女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煩噶啦。我哋試諗下，但林德財兩腳一伸，你冇10億都有8億啦。你唔明噶啦，我同佢根本都冇嗰啲 feeling。喂，你同我講過 feeling 呢啲係可以培養噶嘛？係啊，如果佢樣靚翻啲啲，佢嘅身材好翻啲啲，咁就話可以培養啫。嗱，你咁即係嫌棄佢外表啫，兄弟，你試下攬住個大笨象，你睇下咩 feeling 起？我有冇咁誇張啊？炳，總之咧，我係唔會將我終生幸福咧攞嚟教飛。嗱，老婆咧就自己揀嘅，前途都係自己揀嘅，好自為之啦，炳啊！唉，最近我發覺我啲同事啊，都開始唔同咗。咩唔同啊？佢哋開始奉承我，我哋已經開始有隔膜氣咗。隔膜？所以啲人講嘅嘢係啱。當人有女咗嘅時候咧，好多嘢都會改變，包括親情同友情。冇用噶啦，我唔啱你嘅，我又肥又矮又冇女又醜又係咪先？我咪一樣肥，我都冇嫌棄你。説話可以咁講，你肥我好多大佬，你唔係肥，你又好鬼肥啊！真係，我唔嫌棄你，我而家錯咗，我知道，我而家頂唔順，我睇到你個樣我就發惡夢，我發好多個夢見。喂，你冇再出聲啦！我同你講，我已經忍咗你好耐，你走啦，你翻嚟揾你老豆啦。又話試下嘅，試咗咯，唔得咪已經試咗啦。咁樣我有啲咩我咪改下咯。你唔使改，你唔使咁辛苦。喂，呢個唔錯啊，你搞掂佢啦，又靚仔係咪？又報紙我就愛你一個啫。喂，咁開心喺度浸咩哦？老弟及咗嚟嘅，係咯，老弟咁早嚟嘅，唔瞓遲啲添。老頂，我哋買到好多靚嘢嚟孝敬你啊！老頂，啲鮑魚我買俾你嘅。喂，冇叫我老頂啦，我已經唔係你哋老頂咗。老頂，你冇講笑啊！我唔係講笑噶喎，而家你先係我哋老頂。我已經同林德財嘅女咧分咗手啦。分咗手？點解啊？我唔捨得你哋啊嘛。我哋都冇走，有咩唔捨得啫？唔係啊，我想好似舊擺咁。咁而家同舊版有咩分別咯？好似舊擺咁咧，你哋窒我啦、踩我啦、玩我啦、整我啦，跳翻話俾你。你唔好話我哋啦。老頂啊，其實我話俾你，最希望你做翻我哋老頂嘅。我已經同呢個林德財講咗，叫將間公司咁賤咁平咁賣翻俾我哋舊擺老細。所以生實叫你爹呢個名咧，已經重見天日啦。頂，你咁做你唔會後悔嘅咩？後咩悔啊？其實我同你哋嗰啲兄弟嘅感情仲要個女咧。喂，好兄弟啊！其實咧，我係冚唔落嗰條肥婆啊！老丁，送俾你嘅，孝敬你啊！頂，廁所好污糟咗，去洗廁所。我唔去啊！後備都唔使休啦，搞掂佢啦。
轉靚仔係我。我見咁樣。阿蓮嚟翻咗。喂！